弟兄姊妹，上次咧我哋講到關於心靈誠實嘅敬拜，我哋講到話，即係話咧心靈誠實，即係話咧其實係講緊以聖靈靠聖靈，以真理相輔相成，兩者合一，一齊咁樣去敬拜神，帶我哋進入神嘅同在，讓我哋認識神，讓我哋同神咧有一個更好嘅深交。不過咧，好多時候我哋講關於敬拜嘅時候咧，我哋會聽到好多人咧講喺教會敬拜嘅時候，佢哋嘅分享係咩咧？講到關於嗰啲詩歌好好聽啦，好感動啦，好有 feel 啦，好享受啦，而其他嘢咧可能就好少啦。有冇人聽過咧？當教會傳奉獻袋嘅時候咧，嗰啲人話：哇，呢個奉獻嘅時刻好感動啊！哇，好有 feel 啊！有冇聽過咁樣講㗎？好少喎，嗬。因為我哋好多時候一講敬拜，我哋會講咩？都係講詩歌敬拜。好多時候咧，我哋會停留喺我哋嗰個經歷裏邊。但係其實當我哋喺教會喺一個群體嘅聚會裏面敬拜嘅時候，成個嘅崇拜裏邊嘅奉獻咧、講道咧、聖餐咧、同人嘅交往，都係一個敬拜嘅時間，都係可以神嘅同在，同我哋去講說話，同我哋去相交嘅時刻。我曾經聽過一個主席帶敬拜去到最尾嘅時候，佢就話敬拜嘅高峰就係人去向上主呈獻。我覺得呢句說話好有意思就係咧，原來我哋敬拜去到最重要嘅時刻，就係人點樣去回應上帝。所以咧，今日好想用羅馬書第12章1至2節，我哋一齊咁樣喺詩歌敬拜當中去學下點樣全人奉獻嚟去回應神。我哋嚟讀羅馬書12章1至2節。所以弟兄們，我以神的慈悲勸你們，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係聖潔嘅，係神所喜悅嘅。你哋如此侍奉，乃是理所當然的。不要效法這個世界，只要心意更新而變化，叫你們察驗何為神的善良、純全、可喜悅的旨意。但呢段經文咧，我哋可以好簡短一句說話咧，就去講明佢嘅意思。特別喺敬拜嘅裏邊，就係我哋每次敬拜神，都係要成為一個活祭，每日不斷將自己交俾神，呈獻俾神。呢個敬拜其實都係一個侍奉，係咪啊？敬拜我哋話我哋係親近神去唱詩歌敬拜，但係呢個敬拜亦都係一個侍奉，我哋會作出回應，去點樣去為神去作一啲神想我哋要做嘅事情。所以咧，喺度讓我分享我哋喺敬拜當中點樣有喺以下3個層面咧去回應神，成為一個活祭。我哋先嚟回憶下舊約一啲嘅畫面，試諗諗亞伯拉罕。我哋以亞伯拉罕為一個例子。亞伯拉罕喺舊約裏面咧，佢無論去到邊度，佢係一個游牧民族，無論去到邊度，佢都會先為到耶和華建築一座壇，去求告耶和華嘅名。佢所到之處，佢都會先喺一個祭壇裏面獻祭，去敬拜主，尊主為大。甚至乎去到佢一個好敬拜嘅高峰嘅時間，就係創世記22章，上帝吩咐亞伯拉罕要獻以撒嘅時候，亞伯拉罕都係同佢個僕人同以撒講，佢話我要去拜一拜。佢一個拜一拜係乜嘢呢？就係帶以撒上摩利亞山上面獻祭。佢上到山，佢唔係去唱詩歌，佢唔係要跳舞好激昂嘅情緒表達對神嗰份嘅愛，而係佢係好沉重地、認真地、好有意願地將最寶貴嘅獻俾神。呢個就係亞伯拉罕一個敬拜嘅高峰。而所以咧，以後以色列人去到神嘅殿裏邊，佢哋每一次都按住神嘅吩咐係咩？要用個筐子帶着初熟嘅土產嚟獻上，成為敬拜嘅一部分。呢個就係一個敬拜裏面我哋需要回應神嘅一個部分。所以一句講晒總結，真正嘅敬拜唔係單單就係唱詩歌好感動，而係我哋要帶着感恩嘅心，亦都要憑着我哋對主嘅信心，將我哋所有嘅獻俾上帝。咁樣點樣具體地喺詩歌敬拜嘅時候向神作出呢啲嘅回應呢？我哋可以試下從3方面諗下。第一，我哋要有一個悔改嘅心。
保羅話不要效法呢個世界，呢個其實係我哋要常常有嘅態度。當我哋敬拜嘅時候，喺聖潔嘅主同在嘅裏邊，人應該好容易就睇得到自己嗰個不潔，甚至乎見到自己被罪影響嘅步伐。就好似舊約以賽亞書第6章，以賽亞見到一個大異象，佢看見主在寶座上面，上帝嘅衣裳，哇喺下擺落嚟，遮滿成個聖殿，成個聖殿都充滿着榮耀嘅時候，天使都圍繞着彼此呼喊說：聖哉，聖哉，聖哉！萬軍之耶和華，他的榮光遍滿全地。就係一個屬天嘅敬拜嘅場景嘅裏邊，喺個大異象俾以賽亞見到神嘅榮耀降臨嘅時候，佢第一個反應係咩？佢嘅第一個反應原來係發現自己嘅罪。喺第六章第5節嗰度，佢話：禍哉啊，我滅亡啊，因為我嘅嘴唇不潔。我係一個嘴唇不潔嘅人啊，住喺嘴唇不潔嘅民當中。佢見到萬軍之耶和華就諗起自己嘅罪啦。弟兄姊妹，神喺神嘅同在嘅裏邊，我哋會見得到我哋自己原來好多不是，好多不足，甚至乎我哋發現我哋好多嘅罪。但係唔緊要，神已經設立咗救恩，神藉着耶穌基督成為咗贖罪呢個嘅代罪羔羊，係為咗我哋，佢自己嚟去拯救我哋。所以喺神嘅敬拜嘅裏邊，提示我哋，如果我哋有啲罪我哋忽略咗，有啲隱而未現嘅罪我哋冇留意到嘅，神嘅提醒係一個鼓勵嚟，鼓勵我哋快快嘅去認罪悔改。所以喺敬拜當中，我哋靠着聖靈嘅提醒嘅時候，我哋就應該直接咁樣求神赦免我哋，我哋就要直接去作出回應去悔改啦。因為神有應許，佢喺約翰一書嗰度1章9節話：我們若認自己嘅罪，上帝係信實係公義嘅，必要赦免我哋嘅罪，洗淨我哋一切嘅不義。所以喺敬拜嘅裏邊，神嘅同在亦都係一個神拯救嘅時刻，巴不得我哋真係咁樣去常常提醒我哋自己。更加喺教會裏邊每個月我哋會有呢個聖餐嘅主日，喺聖餐之前嗰個敬拜嘅裏邊，我哋會唔會好好嘅去真係檢視我哋嘅生命？我哋要常常做一個悔改嘅人生，喺上帝面前省察我哋自己。唔單單我哋要去悔改省察我哋自己，我哋更加要進一步，好似保羅話，叫我哋要常常心意更新而變化。喺敬拜嘅裏邊，神嘅真理、神嘅聖經教導會提點我哋，因為聖經真理係好想我哋過一個豐盛嘅生命，叫我哋效法耶穌，活出佢裏面好多美好嘅事情。所以咧，神會讓我哋咧分辨得到咧世界嘅聲音同埋神嘅話語兩者嘅分別。當喺敬拜嘅裏邊，神可能透過詩歌、透過經文、透過一啲嘅諗法，俾你會回想翻真理嘅教導嘅時候，其實係要挑戰我哋，叫我哋作出選擇，點樣去心意更新而變化，揀神要我哋所揀嘅而去行。當世界話俾我哋聽，我哋係冇價值嘅，地底泥嚟嘅，你睇下你幾失敗嘅時候，聖經佢係話俾我哋聽，我哋係被蒙愛嘅，我哋係被揀選嘅，我哋係君尊嘅祭司嚟嘅，係咪啊，弟兄姊妹？我哋反而要咁樣去建立自己嘅生命。當呢個世界常常指示話俾我哋聽，我哋係何等嘅失敗我哋挫敗啦，我哋衰咗啦，但係聖經佢係話俾我哋聽咧，萬事都會互相效力，神會幫我哋嘅，叫我哋嘅生命會點啊？會得勝有餘。當呢個世界話俾我哋聽，你要公平，你就要報復，你要自己嚟去報復嘅時候，但係卻係神就會教導我哋，唔好要以惡報惡，伸冤喺我度，要將呢啲事情加喺手嘅裏邊。所以弟兄姊妹，當我哋喺敬拜嘅裏邊，神會改變我哋嘅心思意念，會改變我哋嘅諗法神會用神嘅話語去代替我哋裏邊咧充滿着嘅世界嘅謊言咧，好多唔合理嘅說話咧，神會用佢嘅話語嚟充斥我哋嘅生命，去幫助我哋。當我哋咁樣久而久之嘅時候咧，我哋嘅生命都會被改變
當我哋面對我是誰呢個答案，我哋去面對我哋自己自我價值嘅時候，你會好唔同，因為神已經改變你嘅內心。我哋唔係再要靠世界去睇我是誰，而我哋變為我哋睇我哋喺基督裏我是誰，呢個先係我哋真正嘅價值。所以弟兄姊妹，當我哋更新改變嘅時候，我哋要成為一個合神心意嘅人。最後我哋要有一個討神喜悅嘅心，就係當我哋越喺敬拜嘅裏面，越同神同在嘅時候，我哋更加容易明白神嘅心意，我哋更加明白咧神對我哋嗰個嘅意義，對我哋嘅呼召係啲乜嘢。有好多人喺敬拜嘅當中，神會指示佢哋，提醒佢哋提醒我哋神關心緊一啲咩事情，神特定嘅一啲人物，一啲咩嘅民族，佢係好關心嘅咧。神會同我哋分享，神會提醒我哋，甚至乎神會感動你覺得咧你需要回應上帝而去服侍嗰啲嘅人，去回應嗰啲人嘅需要就正如好似以賽亞書第6章剛才嗰段經文，當神嘅同在喺當中，以賽亞處理咗佢哋嘅罪嘅時候，以賽亞聽到神就去呼籲話咩啊？神呼籲講：我可以差遣誰呢？誰肯為我們去呢？當以賽亞聽到呢個呼喚嘅時候，佢就講：我在這裏，請差遣我。好多時候喺敬拜嘅裏面，神就會感動我哋，鼓勵我哋，叫我哋去作成一個嘅回應，我哋去回應上帝對我哋嘅呼召。可能神會感動我哋去服侍一啲特別嘅人，或者神會感動你喺教會裏面去幫手做一啲嘅崗位。有好多嘅例子，當佢哋願意回應神嘅時候，佢哋就會成為一個美好嘅事情。就正如有啲嘅宣教士，佢哋喺敬拜嘅裏邊看得見一個民族、一個國家嘅需要嘅時候，佢哋踏上征途出去成為宣教士嘅時候，佢哋嘅生命就真係美好，成為神想要佢哋所做嘅事情。所以弟兄姊妹，最後我哋真係要保持住呢3方面嘅心，悔改嘅心，一個明白神心意更新變化嘅心，亦都要有一個討神喜悅嘅心。喺每一次敬拜嘅裏面，我哋有冇預備好呢？有冇預備好讓聖靈帶我哋進入神嘅同在嘅裏邊，讓我哋明白神當刻對我哋嘅呼召。喺敬拜嘅裏面，神係會赦免我哋，神會建立我哋，神會成就我哋，神亦都會差遣我哋。你預備好未呢？